咁你有咩好講啊？咁你自己走咗出嚟，你俾人哋住，你想講嘅你想講啲乜嘢啊？咁我原本咧就諗住等我家婆咧佢冇咁嬲，或者係佢知錯嘅時候咧，我哋再搬翻嚟住嘅。結果你家婆知錯嗌翻你哋，你嘅意思係？咁佢，我覺得佢，我覺即係始終都覺得佢唔應該咁勢力咯。即係你諗住佢會知錯，你嘅意思係嗌翻你哋？我覺得佢唔應該咁強勢，係嘛？因為畢竟我係佢新抱，仲有個仔。我哋仲要去養個，即係仲要去養個小朋友嘅。佢唔為我哋諗，我都要諗下以後個孫啦。咁我想問下你，佢知錯未？佢有冇向你道歉？哎呀，依家我連上嚟就係咁嘅原因啦。佢唔單止話冇呢啲，佢出咗院之後咧，就到處去唱衰我哋，就話我同我老公又唔孝順啦，又呢樣嗰樣。咁係咪真係唔孝順呢？我覺得我哋就唔係，我哋都係為咗佢嘅角度去着想嘅啫。叫親戚群係點樣？發晒啲親戚群係咪話你落兩個衰？係啊，仲要係嗰啲鄰居啊，到處話做咩你新抱同你個仔搬咗去住啊？咁佢見到啲鄰居又話佢我住院又唔過嚟照顧我呢樣嗰樣。我覺得佢咁樣去唱衰我哋有咩好處啊？對佢一個老人家有咩好處啊？都同埋佢個仔即係我老公，佢喺單位度上班嘅。你講呢啲嘢咪搞衰我哋？咁你講你都有你嘅道理嘅。係啊，咁大家一家人啊嘛，佢都唔使咁樣去外人嗰度講啊，呢度講嗰度講到我哋醜晒咁樣。點解會醜晒嘅？佢講嘅唔係事實咩？我覺得唔係咁咯，即係歪歪曲曲咯。佢本身係做老師嘅，希望個個都聽隨佢話咁樣。咁你覺得醜晒，講咗你而家啲現狀出嚟？係，所以我覺得其實我依家我真係好嬲，我哋大家都係一家人嚟嘅，佢根本都冇諗過呢啲後期嘅後面呢負面嘅影響係嘛？你係好嬲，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呢，有冇老人家？你嬲唔嬲啊？你繼續講啊！直播間有冇老人家呢？咁你家婆呢，60幾歲係咪？我想問下直播間呢，60幾歲嗰啲家婆呢，你嬲唔嬲呢？聽到呢件事咁樣嘅發生啊，你又繼續講啊！咁啊，後期咧，佢又有2次即係血管堵塞啦，跟住入咗院啦嘛，住院。咁其實當時我哋係想去嘅，我講埋先得唔得啊？當時我哋係想去嘅，咁但係佢個細佬咧，即係我哋嗰個舅父仔啊，喺群入邊鬧我，話我同我老公點，我哋先冇去嘅，因為我哋想去探佢嘅時候，俾佢咁樣鬧，激死啦，仲要去到又係嘈嘅啫，所以我哋佢2次去住院，我哋都冇去睇。佢因為咩原因你住院啊？血管堵塞咗。即係佢第一次咧換菠蘿蓋嘅時候，你哋冇去睇，後尾有2次係血管堵塞，你哋都冇過去，就係因為佢舅父喺度搞屎搞棍。係啊。阿姐姐，我想問你咧，老豆老母係咪咁樣教你？我老豆老母教我好好啊，佢教我孝順老人家喎。其實我都係孝順佢啊。佢自己喺度搞屎，搞嚟搞去啫。你啃老啊？你知唔知咩叫啃老啊？我作為一個係老人家同你講啊，我有咁嘅新抱啊，我一早賣咗間屋佢啊，我留翻請個工人唔好俾你做咩先？我依家冇啃老啊！你可能冇聽清楚我啱先喺度講乜嘢，我冇啃老，我只不過係話我依家我有做嘢，我嘅收入唔夠高。你一上嚟，你點樣為之啃老啊？係嘛？你可唔可以解釋下點樣叫啃老？我依家又有做嘢，我依家又有調理身體，同埋我依家又有去做試管。我依家做試管，你都係女人嚟㗎，你有冇做過試管啊？你知唔知做試管好難過㗎，好辛苦㗎？明白。我都係為咗呢頭家好啫。咁佢作為家婆，作為女人，係嘛？佢都唔替我諗下，我都係為咗佢以後有個孫啫。你唔係為佢啊，姐姐，你生唔生仔女咧，唔關佢事啊，係你同。我覺得你個思維就唔啱啦。係女嘅係男嘅都想有自己嘅屋企，有小朋友，有後人嘅。佢就應該，我都未講完我啲嘢。
你唔聽人講嘢喎，我頭先聽晒你講噶咯噃，姐姐。啊，咁啊，啦，好唔好？啊，咁你講埋佢先，等佢講埋佢先，卡文姐。佢依家嘅意思就係要買咗套屋，佢去住老人院。哦，啱啱俾阿卡文講中咁啊。係啊，我話俾你聽，佢即使唔買咗呢套屋，佢都夠錢，好冇？佢每個月有9000幾蚊，都夠佢去住老人院啦。佢做咩要買咗套屋？再加上嗰套屋係2019年最高峰嘅時候買嘅，佢依家買到幾錢啦？姐姐我都話啦，我係一個老人家，我都買一間嗰個再住老人院，揾個呢啲係你嘅思想，呢啲係你嘅思想，你唔好套喺我呢度。係老人家都想有，係老人家都想有自己嘅後代嘅。老人家啦，你又點知老人家點諗咧？嗱，咁好啦，佢係想有，問題係佢點解要賣呢？我想問下你，點解佢會賣咗間屋呢？小賢姐姐呢度就係關鍵嘅問題啦。佢成日就聽晒佢細佬話，又聽晒佢嗰啲咩親戚，聽晒嗰啲講。嗰啲親戚呢度講，唔係啊！我同你講，你知唔知點解賣啊？係因為佢一次又一次心寒啊！佢點解會心寒啊？我想問下你，你知唔知啊？你諗唔到嘅原因係咪？我真係諗唔到呢個原因。嗱，咁你可唔可以，姐姐你唔好好似成支機關槍咁樣公平打字嘅。嗰啲我唔睇，每個人思想你唔係唔睇啊！你要知道先得噶，而唔係你一枝獨行。咁你連得上嚟，每個人嘅想法都唔一樣嘅。阿邊個斜聲啊？開開心心，你斜聲喎。得，我啱先拉窗簾啫。你唔係話點樣？你要睇下啲老人家嘅心聲先至得噶，姐姐啊。姐姐啊，我想問下你啊，佢哋係佢哋，我哋係我哋，啲角度唔一樣。依家我就諗住呢間屋唔好賣，係最高峰嘅時候買嘅，我就想爭喺度，以後留翻俾我個小朋友，係嘛？咁佢要去住老人院，佢去住老人院，唔好買間屋都可以嘅啫。佢做咩要去賣啊？咁有姐姐，我想問下你，嗰間屋係你奶奶嘅還是係你㗎？間屋係唔係我嘅，關你咩事啊？你講嘢，人哋問你啊嘛，姐姐。你上得嚟求助咁啊，問下你好正常啫。咁啊，間屋肯定係。咁如果你都係我老公嘅，我老公係咪我噶？咁係咪我噶？我嘅係咪到時係我個仔噶？你依家有咗仔未？其實咧，我依家喺度努力緊。冇必要上嚟。你依家係努力緊啊！你有諗法啊嘛。卡唔姐，俾我講兩句先吓。我問下。佢先，嗱，你大噶嘛，係咪先？係咪你奶奶嘅先？我覺得唔係咯。你覺得唔係咁？依家個房產證係寫邊個個名？我哋嘅係因為我哋3個都住埋一起。房產證寫邊個個名？唔係咁樣計㗎，好唔好？咁我哋一家人做咩要分得咁清楚啊？我哋大家都住埋一起，咁佢依家個名係寫落佢嗰度嘅，始終都會走㗎。60幾歲啦，到時唔係我老公嘅。你咪試翻，你咪走你。你真係諗嘢諗到。咁佢住喺你小學畢業㗎？佢依家喺度住得好地地，我哋有冇叫佢住老人院？係佢自己要聽晒嗰啲咩所謂嘅親戚係嘛？要去住老人院，所謂親戚㗎？你以為老人院好咩？你哋都去過老人院啦，係嘛？一入去一陣除，自己嘅屋唔住，仲要賣咗佢，仲要去住老人院學聽晒人哋嗰啲話。哎呀，仲喺度搞，你搞衞生嘅，你仲喺度發火姐姐。特別係政府正乜苦個老人院啊，係好好噶。你未入過去咋？你自己去住啦，你自己去住咯。我打算係我老咗我住老人院喎。唔好同佢講呢啲嘢，阿姐姐。唔係，姐姐講一句，你對一句，咁你上嚟有咩意思？其實佢個心就係唔順咯，我同你講，佢連上嚟個心就係唔舒服。我上嚟嘅意思就係想叫阿小燕姐姐勸下我個家婆唔好去買呢套屋嘅。點解？小燕你點樣幫佢勸啊？嗱，如果你家婆如果有入嚟我直播間嘅咧，我都可以同佢傾傾。但係咧，而家1:40啦，你問下佢得唔得閒？得閒嘅你都可以連。你睇下你自己有冇理？點解佢要賣呢套屋？佢就算有9000蚊，佢入到去佢仲要賣埋呢套屋。仲有啊，嗱，小燕姐姐，佢個電話咧，我可以俾你。你唔好講出嚟，你依家講出嚟，我封我號㗎嚇，你可以私下俾我回關我。
我可以俾你，但係佢願唔願意我就唔知啦，因為我都已經同佢好耐冇聯繫過，佢成日都唔聽我哋電話，我哋見面都冇。咁佢點解唔聽你咧？佢唔係俾你迷惑住啊，佢係對你心寒啊！佢點解心寒啊，大佬？因為你自己諗諗，我作為一個老人家，心酸乜嘢？講到物無心酸緊啊！唔係我講個撞心嘅話，我作為一個老人家，我半月版我有事，你覺得貴嘅，我自己出錢，你都唔願意俾我去睇，你去同我嘈。我唔係覺得佢貴，我係覺得佢為咗佢嘅身體着想。如果佢兩個都做咗，佢係有風險㗎，兩個都企唔起身咁啊點算啊？到時唔會嘅，我同你講，而家呢個情況好成熟嘅姐姐，好成熟㗎。我個前奶奶舊年先做咗一個半月版，係手術就有風險，冇可能。咁你依家活着都有風險㗎啦。姐姐，今日都唔知聽日會唔會死㗎啦？呢樣嘢，你咁樣講嘅就。你係唔捨得啊！我同你講，你連你奶奶賺翻嚟嘅錢都唔捨得，我活着連我自己一個自主權都冇。我作為你個家婆，作為人哋嘅老母，我就係我啊！我好驚我老咗之後呢，啊！如果我有後代嘅嗰啲閪佬咁樣去對我嘅話，我咋啦！我唔理，唔好話屋啊，屋企個屎坑我都搬埋去埋佢啊！唔係咯，益你做咩啊？咁我為咗呢條家我都好努力啫，係嘛？咁我個個月都去做調理，係嘛？你等等先啊嗱，你條鐵乜條？咪係咯，你自己要小朋友啫嘛。咁佢唔想咩？佢都只不過佢冇話想啊，佢想自己身體好，想自己過得好。係你好啊，勤姐。你好，呢個後生女我真係聽到我都火滾啊！啊，你聽聽阿勤姐。就唔好嚟聽啦，你費事你自己咁自私，你入咩啦？你自私到不得了啊！你個人咁樣做法嘅，唉，人哋自己嘅錢啱有自己想分配點做啦。佢嘅身體美唔係你嘅身體，嗰啲錢唔係你嘅錢，點解你要阻止人哋去做咧？你仲要話怪人哋去買屋，買屌鹹水可能唔俾你。如果係我啊，嗱，呢個姐姐咧，佢語言識別唔到啊，你可以練或者可以再傾啊。講真嘅，呢個姐姐咧，佢有一種怨氣喺度，佢怨乜嘢咧？你知唔知？怨個家婆。佢怨咩啫？啲錢都唔係佢，但係喺佢啲錢啫嘛。但係喺佢嘅心目中咧，呢啲銀兩咧就係佢嘅。佢係我嫁得俾你咧，我所有嘅嘢都係我嘅。佢奶奶掛上牆嗰啲，好似好應份咁樣講嘢，真係一啲都係咯，好似大條道唔係㗎。我哋啲農村咧，我哋依家有好多呢啲師奶咧，都係咁樣諗㗎。我個人認為啊，我唔知道你哋認唔認為啊？咁樣做法嘅啫。你幾歲啊，勤姐？咁嘅思想，我50歲，我未娶新抱又未嫁女。如果你個新抱係咁樣，你點算？我心寒到我不得了，我直情我賣咗佢，我去老人院去邊度，我唔會俾咁樣嘅態度㗎。咁你咧米粉，嗱你嗰度好嘈啊，勤姐，你嗰度伏聲做乜鬼啊？可能我吹風扇咯。你咪吹風扇得唔得啊？得。唔係嗰個姐姐近到好似理所當然咁喎。就係咯，我聽到一拋火，我死喺個公屏嗰度打嗰啲字上去。嗱，呢個朋友真係呢啲評論員個個都有前奶奶嘅，又話三觀有幾正喎。佢話你哋三觀有幾正啊咁樣喎。我冇前奶奶喎，一個奶奶啫喎。咁我唔知佢咩問題嚇。啊，你好啦，作為阿振業，你嘅作為一個仔啦，你又點樣去評論下呢？啊，呢個匿名嘅呢個係邊個嚟嘅？匿名嘅係米粉嚟嘅定係？佢又落咗去啦，我想問下佢老公係咩睇法啫嘛？啊，呢個姐姐你喺唔喺度？如果你你冇聽到咩？哎呀，真係你冇聽到咩？哦，sorry，小袁嚇親你。啊，你蟲飛嚟㗎嘛？嚇到我啊！我以為你係嗰個姐姐嚟嘅，把聲咁有啲似啊！阿蟲標誌性嘅，蟲標誌性嘅口氣啊，冇問題啊，講啊，請講。真係你冇聽到咩？佢話佢同佢老公一齊同個家婆嘈交啊，就因為佢阻止個家婆去做嗰半夜版啊。我前邊嗰度有少少我冇聽到。我同你講，企喺我嘅睇法咧，佢老公首先就唔啱先咯。佢個老婆咧，講個難聽啲就好翻落叉燒嗰個生佢啊，咁嘅仔。唔係，你聽我講埋先啦，講埋我落去啦。佢個老婆咧，蛋都未有咧，就害人哋謀身家啦。而且副身家未來都係佢噶啦，佢自己對啲老人家好啲，係咪先？以後都係佢噶啦，60幾歲有得幾多年添啊？係咪先？係咪啊？30年、40年就講唔定噶嘛，係咪啊？唔係咯。
嗱，咁咧，我見到有匿名連咪嘅啦，你哋可以問問佢嘅新抱啦。我哋唔好爆某粗啊，因為呢15日咧係我嘅危險期嚇。我過咗15日咧，我未有 BB 咧，我哋就繼續可以暢所欲言。如果我係啊，因為我搞咗，如果我15日之後咧，我有咗咧就冇辦法啦，仆街嘅啦咁啊。叫老姜勤力啲啦。哎呀，真係嘅，鋤頭都鋤到我曲街拜行啊！倒數第1咪，係啊，等我安全度過我危險期先啊！你好啊，倒數第1咪。係咪小燕姐姐啊？你好。姐姐想同你講下嘢。你家婆，我覺得你家婆係一個好明智、好聰慧嘅一個女人，一個老人家。點解咧？首先，你同你老公平時係咪食飯先？咁嗌你交2000蚊，係咁，而家2000蚊伙食費，錯咩？另外就係我自己有錢，我想將我生活質量提升，我維護我自己嘅身體，我又唔係問你攞錢，我用我自己嘅錢喺我身上去令到我嘅生活質量係好嘅，有問題咩？我又唔係問你攞錢。咁我嗱，你哋等等先，我想問下直播間有50幾個有5000人啊，我有超過50歲嘅啊，準備做家婆嘅或者做咗人哋嘅家婆嘅，打個1啦。打個1啦，快啲啊！有冇人出聲啊？嗰啲閪佬全部瞓晒係咪？嗰啲三姑六婆。嗱好啦，咁多人打1，我又問你哋一句話嚇，問你哋一句話。咁如果第日你哋隻腳咧跛支爛彈曲街拜行嘅，你唔好話我黑心嚇，你哋唔夠蓋嘅跛支爛彈曲街拜行嘅，問你哋一句話，就問你哋一句話。咁如果你哋要換個半月板，你個新抱唔俾你去嘅，你去唔去換？就係一句話，從忠輝，我問你去唔去？我絕對換，我有自己嘅錢喎，我明明攞錢，你黐鳩線嘅，我自己錢做乜你做咩同我控制啊？咁你明唔明？你成日話你個孫，你個孫，咁你話你個孫，你個孫，你話講呢啲，你成日都話你個孫，因為你唔係當，你成日都話你個後代，你有後代先講啦，你都未有後代，你講乜柒後代啫？真係。等我同佢講兩句啊！等我同佢講兩句啊！姐姐其實即係可能大家都係同輩人啦，企喺你嘅角度，我理解你嘅諗法嘅，但係咧。人咧都係有獨立嘅個體同埋獨立嘅意志嘅。如果你將你嘅意志強加人哋意志咧，係你唔啱嘅。佢強加係因為佢覺得佢60幾歲啦，佢覺得啲錢哪嚟啦？我咁辛苦喎。小袁姐姐，我話俾你知啊，人始終都要死嘅啦，咁唔通就係唔使活啊？癲嘅你都向死而生㗎，係咪先？嗱，佢仲認同你啊，下邊嗰個佢話咁咪係咯，咁啊死唔死？正話佢講嘅嗰句我係認同嘅，佢話佢住老人院。你聽我講，你未聽得我明我講乜嘢啊？人都係向死而生，每一日都要活得更好㗎。我生病，我肯定要睇㗎。我嘅人生係我自主㗎嘛。我冇唔俾佢睇啊！咁我哋係專業問題就係我用我嘅錢啫喎，我用我錢養我條命。一個過嚟，即係我嘅人生係我自己做主㗎嘛，唔係建立喺你嘅意志之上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你咩？啲錢係我揾嘅，姐姐就咁簡單。有咩學歷關你咩事啊？你哋個個都好似嚟咩？嗱，你又話唔睇，上嚟做乜嘢？你亦都理解唔到人哋想講咩嘢，所以我就問你咩學歷咯。嗱，我同你講，你一開始你話唔想去睇呢個直播間嘅評論，你自己咧又偷睇呢個直播間嘅評論。其實呢個女人心胸好狹窄㗎，我覺得人冇。嗱，呢個唔係我講㗎，我作為講你先你狹窄啦，因為我本身就唔係咁樣諗，你哋個個都聽晒我哋自己嘅我聽到你講，然之後我再評論你啫，你自己講出嚟我評論你啫。老人家唔係為咗自己嘅仔女去作想㗎，佢依家用晒所有嘅錢，咁佢到時有咩事係咪我哋要照顧佢啊？如果我真係人哋有退休金㗎，我有9000蚊一個月，一個過嚟唔好七嘴同埋巴士，一個過嚟啊，兄弟姊妹啊！人哋有退休金，使乜靠你啊？你諗下我一年幾都靠唔到你啦。最後我同你講多句，姐姐，如果一個老人家如果要去到老人院，想去到老人院咧，就對你係何其失望咧？我覺得佢去老人院啊，先係最錯噶。你去到老人院，冇嘢啊，佢錯係佢自己嘅選擇喎，亦都唔關你事喎。嚇都嚇死佢啦，係嘛？今日佢可能聽日佢都想走啊，唔好話。你以為老人院？仲有一樣嘢啊，姐姐，我再奉勸多你一句啊。你哋自己去住老人院好唔好係佢自己選擇嘅事，係佢自己選擇嘅。唔係你選擇，所以佢講到家陣，佢自己都仲未明白佢有咩問題。你家婆任何選擇，只要係損害你嘅利益，佢都係唔啱。姐姐啊，只要喺你呢度任何選擇到佢嘅利益，你嘅利益，佢就唔啱。佢用佢嘅錢去醫自己又話唔啱，佢去賣屋去住老人院又話唔啱，嗌你交2000蚊伙食費，你又話佢唔啱。唔係米粉，仲有一樣嘢啊！呢個姐姐最致命嗰樣嘢係咩咧？
佢嫁到嚟呢頭家，佢蛋都未有，喺度牙斬斬。我同你講啦，走啦。我同你講，犀利嘅家婆咧，你一早就唔響度啦，就係因為佢講文明，佢係一個好嘅好嘅人民教乜嘢師。人哋唔想同你鬥。我覺得佢嘅家婆咧，我落去啦，我頭腦好有啲事。啊，好嘅。老人家，你老下就要聽啲後生話，又唔聽。我依家同你哋喺度講，你哋個個都當成自己係正義，當成自己我媽媽今年78歲一樣。你聽我講，我媽媽今年78歲。你哋講出嚟睇下，呢啲同學歷有關係嘅咩？呢啲同你學歷有關係咩？學歷可以攞嚟嗰啲照顧老人家咩？可以做孝順咩？你同我講，嗱，聽我講。我媽媽78歲，你係我邊個啊？做咩聽你講啊？姐姐，咁你連上嚟把撚咩？唔聽落去啦，你咪拉落去啦，你唔聽咪拉落去啦。我媽媽78歲啊，唔係佢啲脾氣都唔好嘅，其實。身上啊，咪咯，一個人佢把聲咧好溫柔，但係佢係好犀利嘅陰濕狗呢隻仔。你先係陰濕狗啊！你陰濕。你哋可唔可以和平啲啊？把聲㗎，個個直播間個個知我把聲係咁小姐姐，你咪係自己嚟揾家嘈㗎係嘛？唔係揾家嘈，溫溫柔柔喺度講緊啲嘢，一上嚟就鬧人。唔係人哋冇鬧過人。你家婆俾錢你哋買首期，幫我買首期，你諗聲係俾咗外家住。咁我你仲喺度，你同埋你外家都喺度啃你家婆嘅錢啊！ Hello， 小姐姐。啊，你好啊，秋姐。你哋自己嘅，可能你自己，可能你生嘅係女啦，冇生過，可能你生嘅係仔啦，冇生過女啦，你唔應該。係啊，我生啊，我講得啱啊，講得啱啊，我生你件好過你啊，蛋都冇隻。嚟，我哋一個個嚟傾，一個個嚟傾。喂，俾我講一句先啦，唔好意思。阿姐姐，你啃老啃得好犀利啊！近自己啦，翻去我自己有做嘢，咩叫啃老？你依家同我解釋一下咩叫啃老？咁我有冇出去做嘢？我老公有冇做嘢？我每個月有冇加家用？你姐姐，不如你聽聽我講嘢好唔好？你聽聽我講嘢好唔好？你唔好出聲字。你好啊，你講下先啦，小秋姐。我想問下個靚女，你應該而家好年輕嘅吧？你知唔知點解你做試咩館仲未有啊？因為你所做嘅所有嘅一切都會有咩嘢報咩應㗎。你口口聲聲話你屋企人教你要點樣對老人家好，你係咁樣對老人家好咩？你唔使攞呢啲咩道咩德嘅嚟講我身體我同你講身唔舒服係我身體嘅原因。但係你唔使喺度咩道咩因咩果。都轉彎啦，見到你咁樣衰門口。唔係，其實咧呢個姐姐。呢個姐姐佢係咁樣嘅，佢練咗上嚟咧，佢個心本來咧就唔爽，然之後咧你見到好多人唔認同佢，佢個心唔舒服，你話俾我知係咪咁樣？佢應該落咗去啦吧？姐姐，我喺度啊！嗱，我而家問你，你係咪咁嘅意思？你練咗上嚟，你見到好多人懟你，你個心好唔爽，所以你好唔舒服個心。我肯定係唔爽啦！我本身上嚟就係解決問題嘅，結果你哋個個都懟翻我。嗱，唔係懟，咁佢哋，你知唔知點解人哋個個懟你啫？如果你啱嘅，佢點會懟你啫？講真嘅。我哋冇鬧交咩？我哋而家係解決問題。咁佢哋咧就站在了高高的那個什麼所謂的什麼道德上面咯。我哋唔係同你講唔講道德，我想問你係咪你有冇去問過咩法咩律？嗰間屋係邊個嘅先？嗰個名係你家婆嘅。就算佢要賣，你叫佢冇賣，人哋係有權利可以分配喎。咁佢自己知㗎，佢而家無可奈何啫嘛，你明唔明啊，秋姐？無奈何，所以你冇辦法過啊！再加上人哋係俾咗錢你哋夫妻嘅財產係另外一套屋，你家婆要賣嗰套屋，你係無奈何，人哋中意點樣就係點樣。再加上你知唔知咩叫老人家？老人家就係要佢中意點樣做，你身為嘅年輕人只可以支持。默默支持，乜嘢都唔可以講，就係咁簡單。嗱，咁好啦，你講咁多，我就唔認同喎，我唔認同你話默默支持，咁佢真係有錯，你就將佢錯到底咯喎，係嘛？你明明知道呢套屋買咗就蝕幾十萬嘅，你仲要支持佢去賣啊？咁點解佢要去賣咧？呢間屋係邊個買嘅？佢蝕幾十萬關你咩事？人哋嘅錢我中意蝕就蝕，關你咩事啊？呢個錢到時就係我老公嘅錢，我老公嘅錢就係我以後我自己嘅。唔好拍台，唔好拍台，靚女，唔好拍台。你講嘢唔好拍台，因為我唔知道你痛嘅，你撲得幾大力。佢依家就聽信佢親戚嘅嗰啲所謂嘅好説話，咁我就唔咩啦，就覺得我哋呢啲，覺得我同佢個仔都係喺度貪佢啲咩咁樣。咁你真係貪佢啲乜嘢啊嘛？點樣講咧？你呢啲就係事，你講所有嘅嘢就係
就係一個字貪字。你可以另外一種，你想為佢好，你可以另外一種方法同佢講。你唔好處處都，你知唔知你而家所講嘅嘢就係一個字，咪，所有嘅一切都係關於個咪字嘅。你如果俾着人哋同你咁樣講，你都會覺得唔爽啦。我同你講，我同我奶奶同我老公點樣，我哋閂埋門都係一家人。佢哋嗰啲親戚係咩人啊？嗰啲親戚係咩人？你哋係一家人。我真係賣咗，到時笑到牙黃嘅都係佢嗰啲親戚，傻！你我講俾你知，你要明白一樣嘢，啲米係人哋嘅，人哋少關又唔關你嘅事，你又冇攞到一啲米出嚟，你一日口口聲聲講你同你個仔係一家人。如果你未嫁佢嗰陣時，佢係咪同你一家人？秋姐你又講，你唔好出聲自己秋姐。嗱，我講一句咯，你理解唔到你奶奶係咪？嗱，我講一句説話，我相信你咧應該可以即刻理解到你奶奶嘅。嗱，譬如你依家有個仔，你儲咗新抱。你嘅新抱咧就係用你出錢買個屋，然之後咧就俾佢細佬住，你會點樣？俾你新抱嘅細佬住？套屋我唔係唔住，依家咧我哋又未有小朋友，係方便我個侄仔過去讀書啫。咁佢你未聽得明啊？你未聽得明啊？我哋可以住翻入去啊！你真係未聽得明啊！依家唔係叫你解釋你嘅問題，你依家你儲咗新抱，你嘅新抱咧嗰間屋你買嘅嗰間屋。要俾你新抱嘅細佬住，你會點樣？你答呢個問題。我覺得我好願意咯。如果咁樣可以嘅話，咁我就建議你買間屋俾你阿奶奶個舅父住咯，一樣嘅道，一模一樣嘅道理嘅啫。明唔明啊，姐姐？佢可能落咗去。